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Annis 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講咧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啊，而呢個議題咧令到好多香港人咧都好關注，甚至乎咧有些少心寒嘅，就係咧英國內政部咧最新嘅移民制度改革白皮書個諮詢文件啊。聽個名咧好似好官方好悶啊，但係佢入面嗰兩條辣椒咧，真係直插咗我哋 BNO 港人嘅攞永居依條路啊！雖然咧5+1嘅年期咧係冇變到啦，但係要成功行完嗰+1嗰步咧，門檻真係高咗好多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嚟拆解呢兩個大難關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英文咧要 B2 啦。同埋咧最低入息呢個12,570磅啊！咁首先咧，講第一個部分啦，就係英文 B2 啦。究竟係咪真係咁難咧？咁首先喺以前 BNO 簽證申請永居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要求 B1 嘅啫。咁即係咧就要考呢個 Life in the UK test 啦，同埋證明你持續留喺英國裏面咧，你係可以同一般嘅本地人咧可以即係溝通到啦，咁或者咧你係用一啲學位嘅證明啦，咁就可以咧唔需要考嗰個 B1 嘅啦。而家佢建議係將個英文要求咧碌高咗一級啊，就上到去 B2。咁究竟 B2 係咩咧？其實咧 B2 咧就係 CEFR 入面啦，B2 係一個叫做即係中高級嘅層次嚟嘅。咁貼地啲講咧，其實 B1 咧就係你生存到啦，日常溝通係冇問題嘅，好似你去超市買嘢啦，去睇醫生啦，或者係好簡單同鄰居吹水咁樣嘅。但係 B2 咧就去到咧你做嘢啦、學術討論啦，你可以係自己嗰個專業範疇裏邊咧溝通得好順暢嘅。睇到大部分嘅新聞啦，同埋文章，甚至乎咧可以同本地人咧去複雜傾一個議題嘅討論咁樣嘅。咁內政部就話啦，佢哋預期大部分嘅香港人咧都到達呢個程度。你信唔信咯？我唔信啦。第一樣嘢我未必做得到呢樣嘢。咁大家心照啦。第二樣嘢咧，其實咧，咁其實邊啲人係影響最大咧？我哋咧去睇到一樣嘢咧，其實咧係對一啲40歲以上嘅香港人啊，或者一啲退休人士咧，其實影響都幾深遠下㗎。因為咧好多40-50歲以上嘅朋友啦，佢哋香港可能咧喺工作上面咧都唔需要用好多英文嘅，嚟到英國咧都係揾一啲基層嘅工啦，日常嘅英文夠用啦，就已經係OK 冇問題㗎啦。但係如果要考到 B2 咧，真係嘔心瀝血咁樣去操啊！特別係一啲全職嘅照顧嘅人啦，佢哋咧已經忙到甩碌㗎啦嘛，仲邊有時間咧走去學英文啦，同埋操試卷啦。咁另外啦，就係 B2 其實有幾難咧？佢個難度大約咧就同 IELTS 嘅5.5至6.5級，或者係 GCSE 咧英文4至6級，即係講緊舊制嘅 C 級啊。對一個冇語言天分啦，亦都冇時間嘅人嚟講咧，絕對係一個好硬淨嘅門檻嚟嘅。咁大家咧應該點樣應對好咧？首先咧就係早啲準備啦。如果你仲有2-3年先夠申請永居咧，就唔好再等啦，即刻上堂去揾啲社區中心啊，或者網上e-數啦，去讀一啲 B2 嘅課程啦。日常練下，例如咧睇下 BBC 新聞啦，聽下啲英文 podcast 啦，嘗試主動啲同英國人交流啦，唔好淨係咧困喺香港人嘅圈子。記住咧 B2 唔係你攞簽證嘅時候要考啊，係5+1嗰+1咧先至要嘅啫，所以有時間㗎，唔好懶啊大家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最低入息要求啦，12,570磅。咁係咪真係咁低咧？呢條辣椒咧就係最低入息嘛。申請永居前3至5年裏邊咧，年收入咧要達到去12,570磅喎。即係港幣換算大概 around 12,800左右到啦。咁呢個數字咧，其實喺英國人嚟講咧就係個人基本免稅額。
即係話咧你嘅收入要高過呢個數咧，先需要正式開始繳交呢個入息稅啊。咁所以咧，內政部就話啦，如果確保咧申請永居嘅人咧要有貢獻咧，唔係嚟食福利啊，要證明你有穩定嘅交稅啦、income tax 啦，同埋你個 NI 啦、國民保險嘅。咁咧，表面上好似嗰個門檻話好低啊，其實實際上好難啦，因為咧即係等於你月薪要有1047磅左右到啦。咁咧，點解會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 part time 嗰啲人啦，或者低時薪嗰啲人咧，好多移英港人啲家長啦，為咗照顧啲仔女，咪做 part time 嘅，或者彈性工作嘅。咁如果佢哋唔超過某一個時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就滿足唔到嗰個3至5年內持續達標嘅要求啊。另外咧就係嗰啲半退休人士啦，之前買樓嚟英國咧就係儲起佢啦，唔打算做嘢啊嘛，諗住退休噶啦嘛。點不知呢下啫就大鑊啦！佢哋咧突然間要揾工啦，揾啲最低收入嘅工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壓力嚟嘅。咁另外啦，自僱人士啦，自僱人士收入已經唔穩定啦，報稅嘅時候可能因為扣埋啲開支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佢哋係唔需要交稅。咁另外咧就係講緊一啲咧唔係工作嘅收入啊，例如咧係講緊咩咧？自僱人士啦，甚至乎你嘅積蓄嘅利息啦、租金嘅收入啦、海外收入啦等等之類嘅嘢，未知係唔係計埋喺入邊啊？所以咧個風險係好高好高噶。咁其實咧打工仔咧就最穩陣啦，盡量咧就做夠個工時啦，你確保咧你係超過咗12,570磅嘅。所以咧大家記住咧就儲低你自己嘅糧單同埋個 P60啦。咁證明咧你有穩定交個 NI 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冇做嘢嗰啲咧，就係例如你個配偶啊，佢係個 BNO Visa 個收入夠嘅啦，就要考慮下係咪要揾份 part time 啊，一啲 weekend 工啊、online 工又好，點樣都好啦，要有入息記錄嘅。咁如果你個配偶收入夠高咧，可以睇下之後係唔係咧可以有其他嘅方式可以 apply 到啦。咁但係呢個真係唔知道嘅個情況。但係呢個係一個諮詢文件啦，大家仲有機會去表達自己嘅意見嘅。如果你覺得係受影響嘅話咧，應該咧要向即係主動啦，向呢個內政部去反映一下咧，呢個入息要求對 BNO 簽證嘅持有人咧係會有一啲好特殊嘅情況，同埋真係有啲唔公平咯。所以咧，今日我哋講咗白皮書2條好關鍵嘅要求啦，就係 B2 嘅英文試啦，同埋12,570呢個入息最低入息嘅限額啦。咁然後咧，我係好想講，呢個永居嘅門檻咧已經收緊咗噶啦，要證明你有融入社會同埋有呢個經濟貢獻嘅。雖然咧係有啲挑戰，但係唔使太過驚住嘅，因為 BNO 5+1嘅年期咧係冇變嘅。雖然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消息嚟嘅，所以而家咧你第一樣嘢最 urgent 嘅嘢要做嘅就係睇下你自己英文程度夠唔夠 B2 啦，同埋你嘅屋企人嘅年收入究竟可唔可以有信心去過到佢嘅要求啦。如果有嘢爭嘅就要即刻補救啦，例如咧係讀英文班啦，揾啲part time 做啦，整理好所有嘅稅務文件啦。咁諮詢期咧會去到明年嘅2月左右嘅。呢個係大家可以發聲嘅黃金機會。記住啦，面對新挑戰咧，香港人最叻嘅就係咩啊？打逆境波啊嘛，見招拆招，我哋一齊努力行完呢條加1嘅路。好啦，大家要加油啦！拜拜。